頭先我哋講過，我哋送走刀咧，利用山羊步法攞咗對方嘅胸位，特別攞佢手腕、手踭、膊頭底或者頸呢啲咧重要嘅關節地方、軟地方，目的係使到佢失咗佢嘅抵抗能力、攻擊能力，等佢身啊、等佢大腿啊嗰啲，以後攞咗對方已經重傷冇反擊嘅時候咧，先至用出嚟嘅。咁啊，首先都係用嗰啲比較輕口、輕快嘅步伐身形，達到你自己嘅目的。有如取之，即係我探乜都伸出嚟，咁你以為我攻擊你咧，咁你就追入嚟或者拍開，當嗰個刀其實我唔係嗰個引咗出嚟，等啲伸手出嚟啦，提高咗、伸長咗，本身咧個身體個胸位，我就乘機入個胸位。雙手都多數後手粗重嘅，即係唔會咁嘅多數係，所以你腳咪咁樣去咯，睇熟。多數係呢啲料嘅，好多嗰啲名咧係鄉下話嚟嘅，所以識字識整料好難講嘅我哋。